家講下我自己對呢個行業、對我呢個崗位嘅一啲管理嘅心得。不過咧，好多朋友咧而家成日語我嘅，就話阿卓生你都唔使做啦，每日你都係數錢嘅啫嘛，你仲做嚟做乜啫？你唔需要每日咁早返工啊！我覺得佢哋真係誤解得我哋好深咯。其實有時我係咁諗嘅，我喺呢個行業已經36年啦，而家生活上邊又唔係憂柴憂米，其實真係點解係要每一日咁勤力、咁樂觀返工，又唔好似好多人咁樣半退休或者退休呢？我可以咁樣話俾你聽。除咗我好中意呢個崗位之外咧，係因為你都一齊做咯，我就想起一個示範作用啦。因為咧，我係用咗好多心機同埋我嘅誠意去打動咗一啲各路嘅人士參加我呢個團隊嘅，其中有老有嫩，有中有青。如果我都唔好去處處去維護我哋呢份工作，又唔準時返工。又唔理辦公室點樣運作，又唔去經營同埋管理好一啲系統性嘅平台，只係靠把口嚟吹嘅。我仲過癮喎，我仲要佢哋每一個成員都要打拼喎，去做好啲我哋自己工作喎。咁但係自己咧就閃得就閃。喂，如果係咁樣，唔需要嗰啲成員去批評我自己啊，都唔可以接受自己呢啲咁嘅偽君子嘅行為啦。其實我自己係一個老實人嚟嘅，我講咗就要做㗎啦。我每日8點3都同我哋自己嘅成員係開會檢討下佢自己嘅工作嘅進度。為咗啲乜嘢咧？為咗都係一個示範嘅行為嚟嘅啫。你話辛唔辛苦啊？好辛苦啊，大佬。喂，咁你樂唔樂意咁樣做咧？我真係唔係好想嘅，不過我冇選擇嘅啫。但係咁樣喎，奇妙嘅事情就發生啦。每當我哋堅持每一個組員都要返咁早嘅時候，我就同佢哋養成咗早返工、早開工嘅習慣。你話呢個係咩一個神蹟咧？原來拼搏同埋神蹟係孖生嘅喎。你肯拼搏就有神蹟出現。而每一個神蹟嘅背後，原來嗰啲人都拼搏過㗎。你都打電話嚟同我交流下呢方面嘅經驗啦。老老實實講啦，喺香港有好多人都係克勤克儉咁去拼搏嘅。咁我希望各路英雄高抬貴手，唔好阻住我哋去拼搏啊！讓條路我哋行下得唔得啊？